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兔比啦。咁我今日想做乜嘢嚟嘅咧？咁我今日係想介紹我嘅 WhatsApp 有咩人嘅，係啦。咁而家開始啦。OK，講翻呢個靚仔。咁我其實咧呢排嘅重點係想介紹翻 One 嘅人嘅。其實第一次咧我係唔識到個名啦，係咯。不如你上網先。呢個係朴有鎮，靚仔有肌肉嘅嘢，我係變態嘅。OK，講翻重點嚟翻呢度嘅，咁而家去咗呢個嘅 WhatsApp 先。OK，咁首先呢，就係呢度我嘅媽媽咁嘅，我唔知我幅相呢，係咯，大家當睇唔到呢度啊，媽媽咁樣啦，咁樣嘅。然之後就呢個嘅蘿蔔公之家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下面嘅嗰個群組成員啦，就係咁嘅，係咯。然之後呢度就係我哋學校嗰個群組啦，6多班嘅啦，就係呢個嘅咁樣嘅咯，一啲群組成13位嘅群組成員啦，就係呢啲嘅，係咯。然之後就係我嘅爸爸啦，咁樣嘅，係啦，狀態咁樣嗰啲咯。即係呢個哥哥之家就係我爸爸媽媽同埋我嘅一個群組啦，咁樣嘅。然之後小籠包之家就係我哋屋企嗰個，然之後呢個就係我啲朋友啦，呢個都係朋友，呢個都係朋友，呢個係群組咯，呢個都係啲群組啊，6A 班嗰啲唔知乜東東啦，總之就係，然之後就係呢個都係朋友，呢個都係朋友，呢個都係朋友，呢個都係，呢個都係朋友，呢個就係我阿公咯，係咯，做我阿公噶，係咯，反白眼肉，係咯，然之後有呢個嘅朋友，我其實呢個你超變態咪超變態，咁撳入去，係隻狗嚟嘅，睇下咁變態，黐線噶。然之後就係呢個我姨媽就係咁嘅，係咯，咁呢個就係嘅 WhatsApp 嘢。OK，又嚟返呢度，咁今日係超求其版嘅介紹 WhatsApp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呢段片嘅話，鍾意呢段片嘅話就 like 我，同埋喺下面 subscribe 我，subscribe 即係訂閱嘅有個啷咯。當你撳咗佢就睇到，你撳咗個啷就睇到我最新嘅片啦。咁就拜拜啦〜